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長者生日都會就好包，而家通常都係紅豆沙生日宴上面咧，令我長者感覺到祝佢長壽咧，就會點一個叫做萬壽果雪耳糖水。由於個糖水嘅話咧，咁宴餐都起碼要幾千蚊啊！阿媽廚房。呢個漳州雪耳咧，漳州出種類就分甲、乙、丙、丁。呢個係丙耳，以前嚟講咧，丙同丁平民化啲，但係都唔平。出邊寫住漳州雪耳，用下眼去睇下。佢名稱叫古耳，全名就係古田雪耳，福建古田縣嘅人工培植，就好似拳頭咁大，個膠質比較厚啲。雪耳擺得耐咧係會變色，初初買翻嚟黃色，擺得耐會變咁嘅色。用水浸佢又會白翻，冇漏黃先至會咁樣樣。浸咗之後就會變翻靚仔靚女。個材料就有蓮子、百合。咁今次我哋用呢個古棗雪耳加一個漳州雪耳，南杏就潤肺，所以呢個湯水都係潤肺嘅作用。湯沖佢先至浸咯，起碼要過到水面。百合買翻嚟咧，唔會話塊塊都好靚，一定會有呢啲咁黐喺飯上面，唔使要刮咗佢。如果擺得耐咗，亦都係會變色。萬壽果就用夏威夷做糖水係非常之適合，成個心咁形係咪？中國個木瓜都得，但係個形長啊。水起碼要換幾次，浸到啲水冇咁黃，一沖洗就有黑色嘅走出嚟。倒咗佢，再浸。古棗雪耳發到成個湯碗咁大，13 cm 啊！發雪耳嗰陣計清楚個食量，唔好落咁多。煲雪耳當然係會搣碎佢，一搣雪耳咧就會散開，但係今次會搣碎就成個碎擺落個煲嗰度煲，煲嗰硬嘅一路就搣咗佢噶啦。嗱，如果你唔中意食散開雪耳，或者我根本就唔中意食雪耳，我就係想啖湯有啲雪耳膠質咧。雪耳本身係冇味道，靠力水煲湯嘅湯底，我唔食啦，你咪慳啲功夫唔搣咯。底部係硬摸到噶，即係可以刮咗出嚟。清水係1900 ml， 南杏好難先至會淋早啲放。蓮子個店鋪話古田雪耳要煮耐啲，早啲放，煲耐啲都唔會爛。漳州雪耳而家煲咗7個字，落百合，因為百合唔使煲咁耐。紙面就見到啲水係少少黃色。我哋上次煲咗個木瓜牛展湯，都可以分別到中國嘅木瓜、夏威夷木瓜。唔好話我孤寒，點解你得半邊木瓜咁少㗎？因為我哋人少啊，糖水煲少啲，唔好擺喺雪櫃咧食2日。87 gram 冰糖，甜度咧就隨你自己閣下。木瓜甜唔係好夠甜嘅啫，如果煲糖水嚟講，等於飲水同埋飲膠質。
雪耳膠質，點解我放冰糖唔係放片糖？雪耳糖水係通透，片糖個色就會係好黃，唔得透明。落糖要跟翻你糖水嘅種類嚟到落嘅。百合花咁大嘅斑咧，就係黐喺個百合個本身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